線咧，我都唔知幾多條㗎。我臨出門口之前咧，咁喺個櫃度咧就轉手去攞一紮啦，求其攞一紮入嚟。咁我應該唔少過8條。咁呢啲紮鐵線上咧，會圍喺身上面谷爆佢嘅。咁啊講句，大朋友小朋友都睇好啦，千祈唔好講係險過真係險啊！好送俾大家，氣功爆鐵線。時間特別快過啦！今日最後環節送俾你啦，氣功爆鐵鏈，哇！你係啊！多謝大家，今日表演到此為止，將個台交翻先，多謝大家。多謝張師傅帶嚟緊張又好睇嘅表演啊！咁啊，相信睇完張師傅嘅一輪示範之後咧，都見識到我哋軟骨功嘅一啲嘅精彩嘅功力啊！